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日嘅 BB 食譜頻道。唔好意思，我今日有啲衣冠不整，因為啱啱跑完步翻嚟。今日我想分享一個好簡單嘅一個做派嘅皮嘅食譜。做咗呢個派嘅皮之後呢，就其實好多餡你都好適合擺入去，咁所以做呢個餡其實係好好用嘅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，而家去片。一杯白麵粉。1/3杯冇鹽嘅純牛油，揾叉輕輕咁將呢兩樣食材攪勻。注意唔需要攪得太勻，最終嘅目的就係將個麵粉團攪到好似綠豆咁嘅 size 嘅粒狀，咁就 OK 啦。然後加2至3羹嘅冰水，之後揾個叉將所有食材繼續攪勻，但係就唔好攪得太犀利，因為我哋都係要維持嗰啲麵粉係粒狀嘅。如果仲係散收收，好似冇咩黏性咁，我哋可以逐羹水繼續加落去，直至到可以揾手搓成一個麵粉團咁樣。喺個乾淨嘅平面上撒一浸麵粉，之後將個麵粉團壓扁碌大，大到佢啱啱夠冚，你將會用嗰個焗兜嘅 size。將塊皮捲起，跟住鋪落去你個焗兜上面。多餘嘅皮可以圍住個焗兜，大概半寸到啦，圍住個兜嚟切。之後好似我咁樣接，記住個頂嗰度留翻少少突出嚟，喺個盤個頂部突出嚟。之後我哋會做一個少少嘅花紋。之後好似我示範咁，左手2隻手指向入邊輕壓，右手1隻手指向外邊輕壓。最後一個步驟就係揾個叉喺皮嘅底部吉一排窿，目的就係等佢焗嗰陣時，嗰啲空氣有地方走，等佢嗰個派嗰個底部唔會俾嗰啲空氣谷起。